好，博士你好，周末啦又是、又一个星期。博士你那四 part 同台长又好精彩喎、啲故事。比较有不同角度看到啲问题。我自己就喜欢听法轮功那个那部分。哦，那个比较难免的，因为少人知道佢嘅形成嘅過程，特別真係冇咩人知道係李鵬嘅老婆搞出嚟，因為喺中國註冊個組織係容易嘅，一定唔係官方組織嘅，冇嘅，我而家係當社會工作啊嘛，因為世界咁混亂，而家資訊咁發達，好多唔同嘅意見。咁我哋將我哋自己睇到一種想法，喺唔同嘅角度俾多啲人參考。即係但係而家嘅資訊就係你睇到好多表面嘅資訊，但係而家嘅資訊係唔會提供分析同埋組合呢啲資訊。佢複雜咯，係，因為佢本身你好難嘅，佢都唔係。譬如你讀完書出嚟，以為讀好多書睇好多嘢，實際你冇親歷其境。即係你只係知道表面上嘅。親歷其境做工作，即係你親身去潛水，同你睇本書坐喺度講潛水。咁係啊，係啊，係兩回事。兩回事。即係等於你等於中國啲功夫，喺度表演，同寫武俠小説，同埋你上場打嘅實戰係兩件事。嗯，絕對係兩件事。係。我哋就係即係話。我哋做投資，我係而家整場我長期喺個市場有錢喺度噶嘛，唔講得笑嘛，真錢擺咗落去噶嘛，實即係同你坐喺度吹水啊，話睇咩指數啊，咁點生氣啦？唔係講完之後咧，我以上嘅評論係我本人冇投資，冇曬人氣。佢通常都會喺最撈尾講啲，即係等於咁嘅吹水仔啲大炮燒嗰支流標，有乜大炮友？佢老母喺嗱一扎嘢亂陳噏嘅啫嘛，唔係揾嘢踩鳩人啦，係咪啊？好，我哋今日講咩咧？今日補充翻講袁世凱，因為呢個係近代嘅叻人嚟嘅。因為佢俾人負面咧，淨係話佢稱帝嗰度負面嘅啫。係。除咗之外，冇人彈佢嘅能力啊。係。啱唔啱啊？人哋一講袁世凱，呢個咁簡單稱帝啊咁嘅啫。但佢本身啲人咧係唔公道嘅。他其實後來張天都復辟有稱帝的，張天啊，有個張天復辟啊，張天復辟啊，中天，不知道他那時候，張勳啊，張勳復辟，張勳復辟是稱帝的，因為中國歷代呢，到現在的人的基因都有皇帝的，在現在日本人你說叫沒有天皇不行的，英國人說民主的文明沒有了個，都要保留帝制，是啊，是啊。那是一個形式來的，沒什麼特別意思的，即差不多是一種風俗，西班牙都有皇帝的，荷蘭都有的，瑞典，瑞典也有的，挪威也有的，但你說你有得來個制度好不好看呢，就是一件事了，現在暫時來說呢，英國和日本都 OK 的嘛，荷蘭都 OK 的嘛，他將他分開了嘛，所以我們石蘭都有個皇帝了，民選皇帝是主要都是打個經濟領域的，民選皇帝，但就不三涉那些政務，每年那個佛誕呢就出來穿了 皇室的衣服，坐著大將的巡遊，因為他民間需要這種精神和信仰。好，我哋講翻袁世凱，好多人咧係負面都係淨係為佢係稱帝啫。佢做大總統都冇人反對，因為孫中山先生請佢做噶嘛。佢又係令到個清朝退位咧，係佢一手插成，唔使打仗退位噶嘛。因為佢清朝反抗，你都血流成河啦，啱唔啱？啱嘛，我打輸咗，我咪翻去遼東咯。我未打輸前嗰陣時，你有排打噶嘛？都好混亂啊！所以佢係叻人。佢廿三歲已經入住朝鮮咯喎，幾叻！但佢係好不幸咧，就話佢好早考幾次功名考唔到，因為佢係官宦人家出身噶。佢阿叔
做到二品官的，盐道士的，他老豆都做到同知候补同知的，他老豆，他爸爸都是官人家出身，但他读书就不得，即不是说不得，即是因为有人不知道门路啊或者什么啦，又问专心啦，他先起起文杂武啫嘛。但佢唔高大嘅，佢1.6米到，即係上邊影佢都比較滑，1.6米，比較滑，好似鄧小平，哦，即係嗰種型，但有啲事咧就好咩人知嘅，點解佢做皇帝咧？無端端，即係做翻帝制，係啦，嗱，你已經做大總統啦嘛，係，你已經係一人之上啦，就同皇帝冇分別，點解佢做皇帝咧？就因為佢屋企咧。早上咧，個個人唔過60歲嘅，最長得57歲，有啲40幾歲死嘅，即係佢啲叔伯兄弟啊，嗰啲早上嗰幾房人啊，佢哋唔加，咁咧佢後喺佢中年咧，佢撞嗰道士，佢一個某個環境唔知佢旅遊啊，因為同啲人去出從嗰地方，咁就問佢，就喺個心度嚟治嘅，有咩解救咧？不知道道士點解會咁樣講喎？哇，好難改到喎，除非你黃袍加身啦咁。即係話你如果做皇帝咧，有可能你做到皇帝咧，就可以咧就長命啦，就過到60啦咁。呢個係據傳啫。傳聞。就有件咁嘅事流出嚟，個個佢個家族唔過60歲死。所以後期不是為這件事夾硬黃袍加身，還有當年他去黃袍加身叫他做皇帝的時候，是很多隔離左右柴仔叫他做的，不是他自己想做的，很多人進書，很多那些什麼同鄉會啊、關愛會啊、商會啊，全部都進書的。你而家等於我哋習近平先生連任都好多人祝賀佢連任噶嘛，未連任都拍曬手掌、燒曬炮仗噶嘛，一樣嘅。你要連任啊，阿主席，你唔連任咧，中國報咗你會唔得噶啦，會撲街冧樓啦。咁個仔啊，仲整咗張順天報，日本仔扮啊個順天報，好有輿論江湖地位噶當年。他的仔加印一份假的順天報，每朝擺台面，不是每朝印了幾天就呈埋喺台面，即係個民意都叫你做做皇帝咁樣啊，民間捧到佢不得了。唉，咁啊，我哋講佢一啲趣事啦。佢係靠佢阿叔嚴寶卿個結拜兄弟姓吳嘅卿君喺淮軍嚟嘅吳長英。關照他飛黃騰，他入了他那個他的文從武之後，後前呢鄉市啊什麼市啊都落敗呢，就有一個時間去到蘇州，走了去雞豆鋪，蘇州的清涼，不過認識了一個姓沈的妓女，很投緣喎，咁啊相熟了，在那裡住了很短時間，即是一頭半個月這樣。這個清流女子呢給錢她資助她再去考試或者再進修，叫她不要灰心，因為她要朝鮮嘛，她能夠朝鮮之前，即是叫他出使前先啊，跟他那個老闆那個姓吳的去朝鮮，就認識了清流女子，給錢希望他那邊再更加努力，他會等他回來，誰不知他都不用等他了，他的朝鮮姓沈的那個清流女子，他直接派人接了這個姓沈過了朝鮮，娶了去做姨太太。後期有這個姨太太，她姨太太姓沈的那一招先呢就沒仔生的，那將她朝鮮那個姓金的姨太生的那個姨黑文呢
就過繼咗俾呢個聖神。嗯，所以我哋有時講唔啱埋一個故事，好錫佢呢個呢、啊這個仔、哦、但係呢、這個女人咧就清流女子。哦，好嫌細我一個怨舊嘅人啦，係嘛？即係都有始有終，嗯，應承咗冇負冇負到呢個女人。唔係渣男，唔係渣男。但佢成名犀利咧，佢係平定咗兩次日本仔喺朝鮮嗰度侵略，侵略朝鮮。他那邊又訓練朝鮮的新軍那些軍隊，厲害的，即是本身他都懂兵法是吧？是啊，跟著打贏了牙仔，因為那時朝鮮是清朝的藩屬，藩屬來的嘛、嗯、所以立了功，立了功呢，升到都後期升到是全權代表駐朝鮮的吳赤漢，駐朝鮮的總理大臣，不是中國的總理大臣，是朝鮮的總理大臣，代表清廷處理一切的工作，變成在朝鮮那時候就是 很大勢、就是等以前、香港的總督那樣、把你朝鮮 的地理環境打你打理了，打很多嘛、所以他是被人二十多歲的，是的，不是很短時間的。咁你睇佢啲人話習近平乜乜物物誒，又話佢係想做吳世安、吳二世啲人喺度咁講。習近平廿幾歲做咩？咪你打翻習近平廿幾歲做咩？嚇！嚇！應該喂大家，你睇睇嗰個歷史，習近平廿幾歲做咩？嚇、啊？唔知。唔係未做。拖二百斤米啊！唔轉播啊！嗰陣時。仲係嗰啲嗰啲叫咩落去鄉下嗰啲青年啊，係嘛？嗰啲叫咩青年啊？知青啊！知青，知青。廿三歲嗰陣時，袁世凱。嚇、啊！人哋都已經一翻成。所以我嗰日喺阿台長度講過，如果我哋習近平主席有袁世凱一半嘅才華，嗯，我哋發達啦。哇！我哋中國一定個碌蔗啦。嗯。真是嚟。點解咁樣講咧？佢後期喺清廷翻咗去北京，佢又好識做人，非常識做人。嗯，買上買下，對嗰啲兵士啊各方面咧，疏通曬，全部係承擔曬嘅。嗯嗯嗯。到去清廷委任佢組織新軍咧，佢都唔做第一把手，自動咧我唔做啊。要俾阿明玉做，佢亦將嗰個咁咧，佢俾明玉做咧，佢四個軍營咧連埋一個軍營，就通知營屋大哥，我都入埋你嗰個陣營，你做帶頭大哥，有幾識睇風頭。一明玉係慈禧嘅生福嚟嘅，一路知道你清廷政府咧，你唔會信佢嘅。我做到好好咧，都係有仇家，但我擺咗入。靈肉嗰度咧就冇咗仇家啦。嗯嗯嗯，你係幾識咯？咁啊變咗咧，你攞錢又容易，因為佢當朝廷正式朝廷編制有權啊嘛。佢都係朝廷編制，但係有大細超噶嘛。咁你由靈肉批錢都要咁做啊？你自己申請同佢批俾你點啊？所以當年佢喺中國訓練嗰啲新軍咧，請咗十幾個德國軍官嚟教噶。你睇我哋中國幾前進以前。請德國的軍官嚟訓練，全部用曬德國式的裝備啲槍械，認唔認？我左輪槍都是德國式的，我啲步兵嗰炮炮嗰啲嗰啲武器啊，德製武器嘅最早用手咧，先唔先進啊？都算先進啦。喺嗰陣時冇咧，先進大佬。好敢創新啦，好敢。係啊，好前衛㗎。後期佢又慈禧太后孭咗鑊，俾八國聯軍打北京，自己慈禧逃亡，跟住翻嚟咧就嗰啲義和團啊作怪，咁佢又要出面幫清廷咧平定呢啲咁嘅義和團啊，作亂啊嘛，由佢一手又平定，立好多功啊佢。義和團都唔易平定。不容易，因為他弄了很多勢力，
我話到你後期，你康有為啊，嗰楊偉超搞冒出政變咧，佢夾喺中間咧，究竟佢係支持江水啊，支持慈禧啦？慈禧嗰時佢又做總理大臣，又軍機大臣喎，袁世凱。啊！呢、這個夾喺中間嘅，夾喺中間㗎，係啊，兩邊都唔知點。啊，因為佢又有一個好嘅人緣咧，佢又同阿徐世昌佢哋嗰啲咧結拜兄弟，所以佢係好吃得開嘅。因為嗰時佢又支持佢哋嗰兩兄弟咧，俾盤村佢哋上考功名，佢徐世昌嗰啲後期都軍閥咧又做到總理，佢又好多淵源咯，即係都好吃得開夠義氣嘅人，講過啲嘢對面。但佢好遺憾，啲人咧唔係好知道點樣死嘅，因為佢有佢個壞習慣，好壞嘅。佢又係唔中意沖涼，一年沖一次。平時咧就係叫啲婢女啊啲人咧十幾個咧嚟同佢抹身嘅，一日日唔沖涼。但係嗰陣時啲人都係咁嘅。啊，好古怪。係啊係啊，唔多沖涼。好啊，另外咧，佢嘅食嘢咧就好濕滯。人哋食人心要燉噶嘛，佢唔啱攞條人心咬，齋咬，齋咬，食嗰啲鹿茸啊啲都係齋咬嘅，咁撚古怪嘅呢個人。好啦，到佢後嚟咧，佢真唔知係咪佢飲食咁樣啊，就變咧佢有結石。哦，我就唔記得係膽石啊，亦係腎石。係，總之佢因為結石而死嘅。哦，好啦，嗰陣時叫佢睇西醫咧做手術，佢唔制。是咁啊，拖拖下拖到後期咧，就最後想話做咧都做唔到啦手術。係咁啊，死咗，即係都係又係喺一方面戇鳩嘅。佢又唔用西醫，死人都唔用西醫，所以我成日都叫人啲人叫中西合璧。中西合璧。你不可以瞓喺鏡。佢哋嗰個年代有冇自然療法啦？其實依啲腎石咁嘅石都可以排出嚟，不過要自然療法。都唔容易嘅，都要你有高手嘅。嗯。話你一早就要做，唔係話你去做。咁係，即係平時就要。就要排啲，係啊，排一排。佢哋生活多數都唔檢，同埋嗰啲食慾過度咧，係粗勞啦，都好大壓力喎。咁樣做嘢。你又粗勞啦。所以佢都係五廿幾歲死，唔過五廿七。嗯，佢都係五廿。但係佢稱帝喎，都活咗83日咯。宿命，但未登基嘅。嗯，稱咗帝係未登基嘅，未係改曬帝號，準備登基嘅揀日子，但都未到登基日子咧，就80幾日。稱帝稱咗80個，奉獻啊嘛。嗯，奉獻帝啊嘛。咁啊，嗰日我講話咩？中國就算學日本、學英國，有個皇帝咁啊，如何咧？即係呢啲啊，呢啲係講笑啦。歷史好難行翻轉頭。但你話中國呢一個近代史人，多數對佢都係負面，我覺得唔公平。就係因為佢稱帝。佢稱帝啊！即係人哋大家打咗仗，有民選嘅總統。我而家你嗰啲民選話。民選制度，你好多國家都打仗，咁你咪嗰啲黨派鬥爭咯，鬥爭鬥到不得了啦，啱唔啱？不停鬥爭啦，咁啊跟住你整咗，你由民主之後咧，就衍生咗班大班嘅民鼠啊，民間老鼠，乜棍啦嚇，民鼠啊，民間老鼠啊，香港都係啦。未回歸之前冇咁多民間老鼠㗎，一回歸就大班民間老鼠啦，係咪啊？會蠶食個社會啦，係咪？嗰日我哋睇新聞㗎，咁你嗰個李卓人個老婆都收咗億幾㗎嘛，有數字報出嚟㗎，收咗外國嗰啲機構億幾嘅。之前佢有冇自動宣布有冇每年申報自己講啊？冇，未聽過，係咪？嗯，呢啲咪民間老鼠。呢啲就唔知啊，我哋唔知佢收支正唔正常啊，但如果你作為一個搞呢啲，利用一個民
即係主嘅招牌，佢收人哋嘅錢，你每年咧人哋唔叫你公佈，你都要公佈嘅，以示公道，或者自己都唔夠，仲有錢銀嘅嘢自己唔夠，唔參與，透明度高啊！即係等於我哋有陣時候我哋咁濕碎啦，我做咁多嗰啲南亞啲國家嗰啲工作，有啲學生都捐一百幾十嚟噶嘛，我都公佈翻曬㗎。係係係。我自己包尾還包尾，同埋我都唔係預算俾人幫手噶嘛。但既然間你收得人咧，你都全部公開翻。公開。嗯。啊，對方嚟同我申請，對方要用幾多錢，用幾多咪全部公開，一計條數就下萬個包計。嗯。包尾還包尾，呢個先係做。但我儘量都唔中意，即係等人捐咗錢嚟都唔使做啦。咁啊係。最快我最快。一收到資訊，我即刻就認為 OK 咧，我就即時就自己做曬，俾曬錢，俾曬錢先。係啊，跟住後邊嗰啲就隨緣啦，又就有啦，係啊，你擺心文化中心嚟算。係啊，因為你呢個一人生你個世壽太短喎，真係有緣分嚟到做好事咧，你再拖咧就冇意思。就過咗啦嚇。你就考慮值唔值得做？係。自己有冇能力做？嚇。有的咁就拍埋，即係最快的有緣嘅咪一起做啲咯嚇。冇啊，嗰啲當多咗啫嘛。係你指意嗰啲人唔掂噶，我哋嘅經驗。明，我完全明白，我完全明白。我哋最快嘅最快，所以佢有時喺國內做工作，部長都話我最快的，最快最快做工作真係唔可以拖嚟拖去。咁啊，佢有個袁世凱，有佢個女咧，就曾經係寫嗰本書，我唔記得咩名，大家可以上網 search， 就將佢個爸爸生平啲嘢寫得比較清楚。嗯。佢袁家喺度。咁但係點解冇人同佢平反咧？即係除咗話你淨係清帝咁樣，就清帝好大罪噶啦。即係覺得你有，即係搞翻、搞翻帝制嚇，搞翻獨裁。但佢哋好多人。個時代都每個國家都有佢嘅國運，嗯，每個國家有嗰個係一個好混亂嘅時代啊！混亂，你好少世界話學日本人咁一千年嘅帝制冇變噶嘛？個傳承冇換過皇帝嘅喎，最耐嘅傳承，最耐傳承啦，係即係都好少有嘅，係係冇斷過，係啊，冇斷過冇轉過第二個宗族，啱，我一最耐嘅受最耐。一千零幾年那個日本的天皇，英國都沒有那麼長啊，是啊，現在世界上很長，泰國都是得十朝，第十代金元，泰國都幾百年，現在是第十四王，十世王，他們算耐的了，真的，日本真的最耐，就是他的民族性，大家都守過規矩的話都都穩定。袁世凱個相唔錯，但呢個我就唔知啦。就即係有陣時世間啊，天方夜談啦。即係話，如果我當日在場，同佢嗰個時代嘅人又有今時今日嘅學識，會唔會幫佢過到個短命嘅關咧？我真係唔知，真係唔知。應該有方法。但他都要聽話先，嗯，所以呢個真係唔知啊。但係值得一講嘅係，因為最近啲人又喺啲台度啊，喺啲新聞度啊，又喺度猜我哋習近平啊，又會想做帝啊、做聖啊，啲人就咁噏啊嘛。你做到袁世凱咩？有咁嘅能力啊？嚇！同埋呢啲都唔同背景，大家時間同我冇得比，直接個比較，係啊，冇直接比較。好，係咁先。好，拜拜。